老鄉每週11日食早餐，跟我嚟。呢度咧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。今日咧就係食個生麵，韭菜豬肉炒生麵。呢個就係生麵啦，生麵同埋啲青菜，我哋啱食完咗啦，所以咧家陣就要去洗碗。我哋行去睇洗碗嘅位置，跟我嚟。有個灶頭嘅攬過嚟，睇嗰度有人洗緊碗，係咪呢個路過嘅人？呢兩個靚女姑娘喺度洗緊碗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地方洗碗嘅地方。食完個早餐呢，咁就執行李返廣州城市個。由於我嘅阿媽呢，同埋我嘅妹就喺度住唔慣，咁就返廣州嗰度咯。同時臨走之前呢，影埋啲間房俾大家睇啦。頭先嗰間房呢，就係我爸同我媽嘅，而依間呢，就係我同我妹瞓嘅古色故鄉間房啦。接住落嚟呢，依間房呢，就係我哥住噶啦。依間房呢，仲簡單，咪有啲古董櫃擠衫咁樣啦，都幾古色故鄉噶。我睇呢啲房細細間，有細個窗口，就以為好熱，其實都幾凍下子嘅，唔曉熱噶。而呢度呢，就係大門。臨走之前都要同大家親戚影翻張相留念，同埋伯嬸嬸影翻張大合照。再嚟呢，就係我哋一家人影翻張大合照嘅。之後呢，就係我堂哥揸車載我哋出省啦。然之後呢，喺路邊睇到依個甜品，我堂哥話好好食嘅，依個嗌做仙人板。除咗依個之外呢，都有賣豆乾噶，間鋪仲曬咗好多豆乾添。食飽之後呢，就去梅州4A 級嘅旅遊景區黑天廈。黑天廈呢係一個新嘅景區，呢度嘅主題都係圍繞客家嘅文化為主啦。當日仲有好多新人喺度影相添。呢個呢就係黑天廈嘅藍圖啦，係咪好大呢？未遊覽之前食翻個散碎挑夫化，食飽之後呢，就周圍行下睇下影下相咁啦。當日嘅太陽實在太猛啦，都冇行到1/4呢，咁我哋又走啦。離開咗呢個景區呢，咁我哋就到梅州市鎮呢，揾我哋嘅堂姐食午餐啦。我哋堂姐呢，就係喺依間鋪呢度做服務員嘅。依間鋪呢，係食四川菜為主嘅，我哋簡單嗌幾樣啦，簡單嘅午餐咁樣就係一餐啦。有依餐呢，係我哋堂姐請客噶，真係唔該晒佢啊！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又繼續上路啦，向廣州嘅高速公路發。大概嘅路程都要5個小時左右噶。瞓咗又醒，瞓咗又醒，反覆咁樣瞓醒。到咗個服務區呢，咁我哋又上個廁所休息一下，再上路嘅。休息嘅當中呢，咁就去 Burger King 買咗一個豬柳包同埋啲薯條咁樣嚟吃嘅，味道都係一般般啦。食飽繼續上路，不過有狀況喎。呢度咪停車場間塞緊車嘅，俾大家睇下。準頭家陣身處緊高速公路咧，大家都好多人喺度停緊車啦，然之後大家都落緊車，後邊有好多人嘅，家陣都差唔多黃昏時間啦。塞車再行車大概2粒鐘半左右啦，喺服務區再揾啲嘢食，再上個廁所，再上路。晏嗰時經過呢，再揾另一個伯伯食宵夜嘅，個燒生蠔同埋大盤魚啦，呢盤魚真係好大盤啊，食到我好緊要飽啊！食完個宵夜呢，咁就返我堂哥間屋休息啦。咦，做咩我頭上有草嘅？呢個呢，就係我堂哥喺淘寶買嘅，咁啱當日送到嚟，順便送埋俾我哋咯。
第10日嘅旅程咁就完結啦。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時有咩意見記得俾我留言啦。咁我哋下一集第11集見啦喎，咁我哋喺 Facebook、Instagram 見啦喎，拜拜。